下一位譚振國議員。多謝主席，咁我都好開心啦，見到港鐵公司咧係利用人工智能啊、大數據呢啲嘅科技咧，去提升個車站嘅硬件啦，咁從而亦都係改善嗰個乘客嗰個乘車嘅體驗。咁我覺得呢個方向咧係值得肯定嘅。咁我想跟進一下就係咧，我同新世聯嘅團隊咧，其實最常收到市民反映嘅咧就係個車廂就越嚟越逼。咁其實唔止係一啲繁忙嘅時間嘅，就係一啲非繁忙嘅時間咧，都係好逼嘅。咁啊嚟緊啦，古晉村啦同埋鳳凰嶺村都陸續入伙啦。咁對於新界北嚟講咧，就有好多新嘅人口。咁我都知道港鐵喺上年咧都已經係加密咗呢個來往落馬洲站嘅呢個班次啦。咁都行咗超過半年啦。其實港鐵有冇檢視一下，其實仲有冇可以加密班次嘅呢個空間呢？咁另外咧就係頭先文件同埋介紹都提到輕鐵呢個貓狗同行嘅計劃，咁已經成為咗一個恆常嘅服務啦。咁之前咧都舉辦咗一個港鐵一日狗狗同行嘅活動，咁我咧都有帶埋屋企隻狗仔咧一齊去搭嘅。咁其實個體驗咧都非常之好，咁我都聽到好多狗主都反映咧，其實都係好方便。咁大家都知道咧，其實狗主係留港消費一個好主要嘅群體啦。咁都想了解一下港鐵會唔會嚟緊再舉辦類似嘅體驗日啦，或者係長遠嚟講，將呢個貓狗同行，亦都擴展去到重鐵嘅網絡，咁令到啲寵物嘅主人啦，可以帶住啲寵物啦，去更加多唔同嘅地方，咁亦都可以從而推動呢個寵物嘅經濟。唔該，主席。好。請話葉海英副秘書長。主席，或者我先講講即係貓狗嗰度啦。咁如果關於落馬洲班次嗰度，可能請港鐵同事再補充啦。其實就我哋好多謝譚議員嘅意見啦，亦都我哋見到亦都聽到有啲意見呢，亦都係想便利可能係一啲自主啦，可以帶佢哋嘅寵物出行啦。咁呢方面其實我哋政府就會同唔同嘅公共交通營辦商呢，都保持一個緊密聯繫。咁當然我哋都平衡當中好多唔同嘅因素，例如佢個別嗰個公交系統佢哋營運嗰個模式啦，同埋可能其他乘客嗰個出行個舒適度啊、便利度各方面。咁呢方面呢，我哋會密切聽大家嘅意見，亦都會繼續同唔同營辦商去審視有啲咩措施可以係做到呢方面可以做得更加好嚇。好，請鄺總監。多謝主席，亦都多謝譚議員嘅提問。嗱，咁關於就係講到東鐵線嗰個班次咧，其實就正如你咁講，其實係舊年我哋亦都喺落馬洲站嗰個班次咧係提升咗嘅。咁我哋會一直去密切留意住嗰個營運情況啦、出行模式啊、乘客量啊咁樣。咁但係即係有時就明白嘅，有啲即係可能車廂咧個別嘅車廂會比較逼啲。咁所以咧就我哋都係鼓勵啦，亦都係希望呼籲啦。咁係可以喺上車之前咧留意下嗰個顯示屏，咁睇下邊一個車卡咧係會係即係可能個位置會比較鬆動啲，咁咧就盡量係可以去翻嗰啲車卡去到上車嘅。好，多謝。咁譚議員有冇跟進？咁個班次嗰度會唔會其實有冇考慮可以再加咧？有冇檢視一下？我哋係一直喺度檢視緊而家嘅情況嘅嚇，咁所以我哋會一路睇住。